精準咁樣去檢測得到咧，我哋嘅身體咧所需要嘅營養素同埋礦物質係啲乜嘢。咁我哋咧會用一個 CID 嘅檢測嘅方法啦。咁呢一套咧係一套替代醫療嘅一套技術嚟嘅。咁主要咧係通過一個 O 環嘅測試咧，去檢測我哋嘅身體好多唔同嘅狀態，包括去評估我哋身體一啲特定嘅情況啦，會唔會對一啲食物啊，又或者一啲外來嘅因素出現一個過敏嘅狀態啦。同時間亦都會檢測我哋每一組嘅唔同嘅器官，包括一啲心肝脾肺腎啊、氣管啊、腺體啊、系統有冇出現啲異常嘅情況啦，亦都同時間會 check 下有冇一啲食物嘅過敏啦，包括自身免疫系統我哋最常發現嘅咧就係對呢啲黃豆啊、豆腐、豆漿啊、豆奶啊呢啲黃豆嘅食物咧出現一啲過敏嘅。同時間亦都可以精準咁樣去檢測得到咧我哋嘅身體咧所需要嘅營養素同埋礦物質係啲乜嘢，同埋佢所需要嘅份量到底係有幾多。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我哋最主要咧就係會歸納晒我哋身體所有嘅情況啦，跟住做最終先至綜合翻究竟呢個嘅病人佢係咪屬於呢個嘅自身免疫系統嘅問題，定係純粹一個普通嘅一啲炎症嘅發生。